歡迎大家嚟到泰山自煮啊！今日要教你一個咧，我細個只有喺餐廳先至食得到嘅一樣嘢，就係蒜蓉包啦！哇，大個發現咗，喂，咁容易整嘅啫，原來嚇！咁啊，當然我哋有一個非常之簡單嘅方法可以去做蒜蓉包嘅，但係今日教你呢個方法咧係會好味啲，同埋咧你整出嚟嗰啲蒜蓉咧，唔單止可以用喺呢個蒜蓉包度，你可以用喺任何嘢嗰度。哇，係咪好抵咧？即刻開始啦！喺任何嘢開始之前咧，我哋有兩樣嘢要做嘅。第一樣就係要將你屋企個焗爐咧預熱到攝氏200度。第二樣嘢，將我哋今日食譜份量嘅牛油啦就攞出嚟，咁啊放喺室溫，令到佢腍滋滋先。快啲去做呢兩樣嘢啦！嗰兩樣嘢做晒之後咧，我哋就可以處理下啲蒜頭咯噃。嗱，今日咧我哋就買咗啲咧平時喺街市或者超市都買到嘅蒜頭啊，原個喎，最好唔好買嗰啲散裝一粒粒嗰啲，因為咧我哋要將成個蒜頭咧攞去焗㗎。好啦，咁我哋點處理先咧？好簡單，嗱，成個蒜頭咧，你唔使搣任何衣嘅，即係譬如話呢啲咁樣彈咗出嚟呢類咯，咁樣嚇。咁但係基本上你唔需要嘅。咁但係我哋要做啲咩咧？攞把刀打動個蒜頭，然後咧切一個平面，就係咁樣啦。OK， 每一個都咁做。嗱，你唔好話，咦？喂，你切到咁大嘅，我哋切個丁咪得咯。嗱，如果你切個丁嘅話咧，你嗰個開口太細咧，佢又唔會太焗到㗎，咁啊仲有咧，你一陣咧嗰個蒜頭咧係好難攞出嚟㗎，咁所以咧大少少冇問題嘅嚇。切好晒啲蒜頭之後咧，我哋就攞一個平時用嚟焗 muffin 嘅 tray 出嚟咯喎。唔知大家有冇睇到我之前嗰條教大家焗 blueberry muffin 嘅片咧？未睇去睇下啦。冇賣下廣告啫嘛。Anyway， 咁點解我哋會攞呢一個 muffin 嘅 tray 出嚟做咧？嗱，其實咧唔係一定需要嘅，不過咧我就覺得方便啲咁解嘅啫。因為咧每一個蒜頭咧都係可以揼冚咁樣放喺度嘅。咁你即係焗爐嗰個 tray 咧又唔使即係咁大個啊，攞去洗啦，亦都唔使嘥咁多錫紙啦，係嘛 ？OK， 咁我哋就將嗰啲蒜頭咧就放喺度啦，放得試正啲啦。好，咁跟住我哋要做啲乜嘢咧？我哋咧就要落翻少少鹽啦，啲咁多得㗎啦。每一個咧都滲少少，唔使太多㗎嚇。好，跟住咧我哋就落啲橄欖油咯噃，多少少都唔緊要。好啦，咁啊跟住咧，我哋就要揾一張錫紙去冚住呢啲蒜頭咯噃。跟住咧，我哋就將佢放入呢一個攝氏200度嘅焗爐咧，就焗佢30至到40分鐘。OK， 嚟啦噃。好啦，咁啊呢一個咖喱咧已經係焗好咗啦。我咧就選擇焗40分鐘嘅，攞出嚟睇下先。哇，好香啊 ！Oh my goodness！ 哇，正！好正！而家咧，我哋就會將呢一個蒜頭咧攤凍佢一陣先。咁我哋等佢攤凍嘅時候咧，我哋可以做下呢一個蒜蓉包嘅點嗰個醬啦。因為咧，你平時食嗰個蒜蓉包咧就咁吔㗎啫嘛，其實就係可以配一個醬食嘅，好好味嘅醬。你信我 ，is very good。OK， 即刻去做。好啦，呢個點蒜蓉包嘅醬咧，最主要係兩個材料嘅啫。咁啊有呢個 crème fraîche 啦，同埋呢一個 mayonnaise 嘅。咁啊至於呢一個蛋黃醬咧，我就揀咗用日本嗰個 BB 仔嗰個牌子咧去做嘅，因為嗰個咧係最好味嘅嚇，我覺得。好嗱，我哋點樣做咧？呢個咧就係一個 crème fraîche 啦。你可能咧會問，咦 crème fraîche 我可唔可以用嗰啲平時嘅 sour cream 得唔得啊？即係有啲人咧，外國人中意薯片點 sour cream 嘅咧，咁樣得冇問題嘅 sour cream 都可以嘅。但係點解我會建議你用 crème fraîche 咧？就因為咧 crème fraîche 嗰個脂肪嘅含量係高啲嘅，咁啊高啲咧就會好味啲啦。就係咁咯 ，OK， 你自己揀啦，兩個都 OK 嘅。好嗱，咁我哋咧就將呢一個 mayonnaise 咧倒落個 crème fraîche 嗰度啦。跟住咧，我哋就加少少鹽調一調嘅味啫。好，跟住呢一個步驟咧就 up to 你啦。如果你中意食有少少辣嘅話咧，你可以加呢一個辣椒碎啦，或者加呢一個黑胡椒啦。如果你想香啲嘅，再犀利啲嘅，你可以咧就係加啲洋葱粉啦，甚至乎再重味啲嘅加呢一個蒜粉都得㗎。不過咧，我就揀加一個咧我自己好中意嘅辣汁，就係
Tabasco 啦 ，OK？ 啊，正啊，少少啦。跟住咧，我哋撈啊。好啦，咁就搞掂咗個醬噶咯喎。整好之後咧，用保鮮紙包翻住佢，放翻落雪櫃，等你個蒜蓉包完全搞掂晒啦，先至攞出嚟用㗎嚇。OK？ 好，咁嗰啲蒜頭都應該差唔多涼晒㗎啦，我哋可以整嗰個 garlic butter 咯噃。爭啲唔記得提你一樣嘢咧，就係個焗爐咧，千祈唔好熄，因為我哋焗蒜蓉包咧都係用翻相同嘅溫度㗎嚇，攝氏200度，我哋唔好熄咗佢啊嚇。OK， 咁我哋繼續做個蒜蓉醬啦噃。OK， 嗱，好簡單嘅啫，我哋就是但揾一個啦，咁然後咧揸住佢喺個兜度揾一個兜啦，咁然後咧攞隻手擠佢出嚟，就係咁簡單啦。咁嗰啲皮梗係唔要啦。咁啊搞掂㗎啦，如此類推，整埋嗰5個佢先。好啦，咁我哋搞掂咗呢一個蒜蓉之後咧，我哋要切切剁剁另一樣嘢嘅，就係平葉番西啦。咁啊，其實咧呢個平葉番西咧，佢可以咧燉勻翻少少味嘅，因為咧嗰個蒜蓉嗰個味道咧，其實都幾強㗎。一陣你再落埋牛油啦。咁我哋咧想加少少一啲清新啲嘅感覺，同埋啲顏色落去。於是乎咧，平葉番西咧就係一個非常之好嘅選擇啦，因為咧平葉番西唔係好貴啦，有啲人咧就會中意用呢一個 chives 嘅，咁 chives 都好嘅，咁但係咧難揾啲同埋會貴啲嘅嚇，咁平葉番西咧就係最划算嘅一個選擇嚟嘅。好嚟咯噃，點解我哋唔一早切嗰啲平葉番西咧，或者任何嘅 herbs？因為咧，如果一早切嘅話咧，佢哋係會變黑㗎，咁啊所以咧我哋喺臨放入去嗰個蒜蓉之前，我哋先至去處理佢嚇。而家咧，我諗起真係，哇！以前學呢一個法國菜嗰陣時咧，最憎就係搣呢個平葉番西，佢要快快啲搣得好靚噶嘛。咁當然而家我哋因為切碎唔需要啦，咁但係以前咧我哋一塊塊要用啊，所以咧每一塊咧都要搣得好靚嘅。哇！真係嗰陣時搣到我啊，搣到好多啊，唔係3、4條噶。But anyway， 唔辛苦就點會學到好嘢咧？係咪？好嚟啦，而家切碎佢先。好，快啲過啦。揾個碟裝住佢。咁點解我哋唔直接將啲平葉番西就咁倒落去嗰個蒜蓉度咧？因為咧我哋唔係倒晒㗎，我哋咧就想剩翻少少咧鋪喺嗰個蒜蓉包嘅面度靚仔啲嘅啫嚇。喂，食嘢係眼食先㗎嘛，係咪先？咁所以咧我哋要剩翻少少裝飾㗎，呢個都好緊要㗎嚇。攞翻個蒜蓉出嚟先，跟住咧我哋大概夠㗎啦，一半度啦，剩翻呢啲裝飾都夠玩㗎啦，係 OK。好，咁然後咧放我哋嘅牛油，哇！然後咧就加呢一個 smoked paprika， 少少鹽，跟住揾個叉壓爛啲蒜蓉先。嗱，你睇下，哇，幾靚啲蒜蓉。好啦，跟住咧就撈啲牛油咯喎。嚟到呢個位咧，我就會用呢一個孤寒管啦，因為咧可以撈得勻順啲嘅。好啦，嚟到呢一度咧，其實呢一個醬咧，你已經可以入落一個玻璃罌嗰度，扭實佢，放喺個雪櫃入邊。點解我咁樣講咧？頭先我喺最開頭嗰陣時咧，咪介紹過，其實呢一個咁樣嘅醬咧，你用嚟煮乜都得噶嘛。嗱，除咗蒜蓉包之外啦，你可以用嚟炒意粉啦、海鮮啦，例如青口啊、蜆啊嗰啲，哇！烚完之後再攞呢個醬炒一炒下 ，perfect。甚至乎煎完牛扒喺雪櫃不一羹，放落呢一個牛肉上面，佢自然會溶，好正。因為加咗牛油咧，你放翻個雪櫃咧，佢就會硬起來噶啦。所以咧呢個醬咧去到呢一度咧。基本上你可以唔使整嗰個蒜蓉包噶啦，可以拜拜噶啦已經。今日係教呢個醬嘅啫，呢個醬係好好用噶嚇，記住嚇。不過當然我哋會繼續整我哋嘅蒜蓉包啦。好啦，咁啊蒜蓉包咧，我哋用咩麵包咧？今日咧我哋就揀咗呢一個法式嘅 baguette 啊，就係呢一條啦。OK， 咁啊當然你可以用其他唔同嘅麵包都得啦，sourdough都又得，白麵包又得，冇問題嘅。總之麵包就 OK 噶啦。好嗱，我哋呢一張牛油紙咧唔係抌噶嚇。首先咧，我哋就將佢切一半啦，跟住打橫切。就係咁啦 ，OK？ 咁呢一個咧就留翻俾佢啦，因為咧唔係個個屋企人咧都中意食呢一個蒜蓉包㗎，咁我就留翻呢一個咧就俾佢哋自己點食都得啦嚇 ，OK？ 好，跟住嗱個牛油紙我哋用翻㗎噃，將呢個麵包咧咁樣放喺嗰個入得焗爐嘅盤啦，然後咧你就揾嗰啲醬啦，用個羹滗少少，咁然後咧慢慢推一推，打斜個羹推一推佢 ，OK？ 一羹梗唔夠啦，推一推佢，哇！Oh my gosh！
真係好開心啊！好啦，然後最重要嘅嘢出場啦！哇，芝士啊！嗱，我建議大家咧就用呢一個帕瑪臣芝士嘅 ，OK？ 你譬如話你用嗰啲係咩 mozzarella， 即係好容易拉絲嗰啲芝士咧，我覺得唔係好啱啊！蒜蓉包咧，我覺得清澈少少嘅。當然你中意用 mozzarella， 你咪用咯。好嗱，跟住咧，我哋就將啲芝士擺上去。耶！哇！你都估到會發生咩事㗎啦，係咪？嗱，呢個時候咧，我就要將佢放翻入個焗爐啦，攝氏200度 ，OK？ 我哋焗佢8至到10分鐘，芝士溶咗或者係變少少啡色咧，咁就 ready 㗎啦。焗啦！嗱，我就焗咗10分鐘嘅，而家咧攞佢出嚟望一望個樣先。哇！自己做嘅蒜蓉包咧，真係有啲唔同嘅。大家望下先。Oh my goodness， 超香。OK， 好，裝飾用嘅嘢嚟啦，揼埋少少平熱番西先。哇，幾靚啊！搞掂，食得。喂，食嘢啦，好香啊，真係。攞一嚿先。哇！脆到一個點啊！好，跟住咧我就點少少呢個 crème fraîche 啦嚇，咁啊上面紅色嗰個咧就我加少少 paprika 落去嘅啫，咁其實你唔需要加嘅，不過有啲顏色咁樣咯嚇，咁啊點一點啦。永遠點咗係好味啲，點解？因為咧佢有少少酸味味嘅感覺咧，食落去咧冇咁漏啊，所以咧我要食多第二隻啦。記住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 follow 我嘅 Facebook page， 最好就係 like 埋啦。OK， 唔講啦，食嘢啦！哇，超正啊！再點下先。Oh my goodness！